包租婆，點解霎時間會冇水咧？呢個其實有好多人問啊，係咪導演嚟要求？點解要老囉柚？係佢自己要求。有老導演又柚唔介意。唔怕。其實我有啲介意，不過我又唔係好敢得罪啊，就抄下歌咁樣。使費唔使錢啊？你班契弟啊！但係我個頭洗到一半，你嚟關水喉。從聽日開始，逢1、3、5進行制水，2、4、6間歇性供水，吹啊！我他媽你係包租婆？我估你老豆笑咩啊？笑就唔使交租咧，屎忽鬼啊！咁好腳骨你，等你成世做咕喱啊！抵得你咁靚仔啊嗱！邊位指發啊？我大佬請坐。演員成為5毫子。邊個嗌你飛咁靚啫？嗱，我見頭呢幾有緣，你賠翻湯藥費，我試下同你拆啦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原來你勒索我。大佬，哦，你仆街啦！我大佬一瞓醒斬死人噶啦！我唔怕。好啊，江湖規矩，隻抽隻，揸棵松我就審出嚟。呢個樣咁兇狠做咩啊？我讓你一拳都仲得啦，打我啊！俺是耕田的。耕田冇學人隻抽啊，收皮啊你！高矮仔，口默默嗰個係你啦。坐嚟！我生平最睇唔起啲唔誠實嘅人啊！大富超嗰個白咁沙塵，出嚟！喂，我唔係嗌你啊，嗰個僆仔啊！啊得啦，叻啦！喂，冇個抽得嘅。佢勒索我。哦，肥婆，你就係負責人啦，係嘛？肥婆啦，賠湯藥啊你！湯藥啊嗱！大佬，大佬啊嗱！羊牯扮叔，你好嘢！我吹雞，我睇你點吹！一支穿雲箭，千軍萬馬來相見。邊個踢爆仗啊？自己有大佬。落雨啦，翻屋企收衫啦！飛波，你又想勒索我啊？啊？點解要吸啊？有冇睇到？吹雞！沒用的，我活不了多久的。冇咁講啦，鬼！能夠見到你們這些真正的高手，我也不忘此生。早啲出手嘅話，佢哋就唔使死得咁慘。當年為咗比夢，親眼見到自己嘅仔俾人打死，既然係咁，你哋將啲功夫傳俾我。要成為絕世高手，並非一朝一夕。開！好明顯，我就係呢種人。睇嚟佢唔係。喺個戲裏邊咧，我哋大家記得有一個叫做醬爆嘅。呢個人咧，阿周生話要揾佢，咁我哋嗰啲所有嘅團隊即刻走嚟同我講。點會揾個傻嘅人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咁阿周生話咗，個個都可以唔要，一定要佢呢個人喺度，跟住個個拗晒頭。因為呢個人咧就係我哋喺廣州嗰陣時候做海選，佢係其中之一個嚟嘅。咁啊用咗佢之後咧，搞到個個就話：喂，點會揾個傻嘅人？佢邊度可以做到？咁啊去到第一日拍戲，咁啊大家喺度估啦。呢個鏡頭要 NG 幾多個咧？因為喺阿周星馳嘅拍攝世界裏面咧，唔會一剔過嘅，咁就一定係 over 係雙位數，係幾多雙位數嘅？在之前阿陳國坤咧拍佢嗰個咧，即係喺嗰個門口一打開道門衝出嚟嗰個咧。四聲早晨，呢位係。喂，點稱呼啊？拍咗37剔，蘇菲林嘅，搞到佢個人都失控咁滯，差唔多對自己冇晒信心。咁啊，大家喺度眾說紛紜，佢過40，咁啊喺度講最少嗰個都20㗎啦，卒之一拍，嗰個呆晒，1剔 OK。有冇搞錯？1剔係史上未見過㗎，跟住個個呆晒，包括周星馳自己埋位嘅都唔會1剔嘅，跟住然後大家就諗下，阿周生玩緊我哋，
佢拍完之後跟住唔用嘅，咁啊第二個 shot 又一剔，點啊你想？做咩啊？第三個鏡頭再拍又一剔，冇理由嘅，幻覺嚟嘅啫。咁跟住阿李力持頂唔順，跟住走去問點解咧？咁你覺得仲可以拍咩啊？我又做唔到呢佢咁樣樣嘅喎，佢已經做晒佢啦，你而家點改佢啫？哇！跟住佢嗰啲鏡頭冇剪過㗎，咁我哋先知道周星馳佢點解由 Day One 開始就話一定要個個唔要都要話象爆。咁呢一樣嘢你要諗下，佢嗰個慧眼可以睇到幾鬼遠咁樣樣。佢做嘅時候又冇掠你，又冇怯場喎，佢好 enjoy。神經病才在這裡唱歌呢。我唔同意呢位小姐嘅講法，喺呢度唱歌唔一定都係神經病。我從來沒有放棄成為偉大嘅作曲家嘅理想，我叫做醬爆。剛才聽到呢位阿生唱嘅歌，創意無限，熱情奔放。多謝。唔好客氣，我醬爆感覺到喺呢個 moment 要爆啦。多士嗦拉咪瑞嗦咪拉嗦咪瑞哆瑞咪。朱玉佬何嘗唔想成為一個偉大嘅舞蹈家？喜劇之王跟笑盈主球哪一部我是比較喜歡笑盈主球？星爺啊，我想問下你啦，即係醬爆嗰句台詞點諗到嘅咧？醬爆嗰個台詞咧就其實係唔係我諗嘅，係醬爆自己諗嘅。咁佢本身佢話俾我聽，佢係一個音樂家，咁同埋佢作咗好多歌，跟住又即係唱俾我聽，咁跟住我覺得好有趣，咁所以叫佢原裝正版咁喺個電影度講翻出嚟。我從來沒有放棄成為偉大嘅作曲家嘅理想。踏出一步，你可以睇到不同嘅世界。我從來沒有放棄成為一個偉大嘅作曲家嘅理想。我叫做醬爆。